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一下我哋今日嘅節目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嗱，咁咧喺紐西蘭咧，如果你係想諗住買你嘅 first home， 又或者買啲物業嚟投資，咁通常啲人咧都會做好晒功課啊，跟住真係好緊要啊，係咪啊？咁有好多因素咧，你都係要去 consider，例如你個營運嘅成本啦，咁啊要計好條數啊，咁啊絕對係唔想有啲意外嘅持續性咁樣嘅增加嘅成本嘅事情發生㗎，咁樣咧一定係會打亂你嘅計劃啦，同埋你嘅預算啊。咁為咗咧保護你嘅畢生嘅積蓄啊，咁你嘅投資，咁啊避免咧去買入一啲咧唔穩定性嘅物業啦，咁啊就會即係避免一啲你嘅損失同埋風險嘅物業啊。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下究竟咩物業咧我哋要避開嘅。係咁，對於業主嚟講咧，咁就決定咧就唔單止係負唔負得擔起呢個買屋咁簡單嘅問題啦。咁你揾屋嘅時候咧，大部分嘅人咧都希望咧你個物業咧係會保值嘅喎。咁我咧就會首先考慮下嗰個地點安唔安全啦，或者係咪一啲低風險嘅地點啦。咁你喺買屋嘅時候，咁啊關鍵嘅優先事項又係啲乜嘢咧？咁我自己喺紐西蘭買物業嘅時候咧，咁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買磚頭嚟投資就一定係好穩陣嘅嚇嗱姐。咁其實係咪真係咁簡單咧？咁喺揀屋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首先我會睇下即係個附近嘅 neighborhood 嘅設施啦。咁個社區會係點？究竟咩即係咩類型嘅人住啊？咁樣即係嗰種感覺都好緊要嘅。咁其次就係都好重要啊，都唔係其次，就係負唔負擔得起啦。同埋佢每個月嘅 expense 究竟我manage 到嚇咁樣咯。係咁真係買一間屋咧，就唔係話咁易講咁簡單啊嚇。咁你喺紐西蘭做業主嘅時候咧，營運一間屋咧嘅開支咧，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少嘅喎。咁啊，例如供樓啊、水電煤啦，咁喺外國咧，我哋會有 council rate 啦，咁就房屋保險啦，同埋一般嘅保養等，so many things， 好多事項。冇錯，其實啲濕碎嗰啲係好難話盡錄嘅，但係其實所有嘢都係好貴下嘅喺紐西蘭買料啊，即係尤其是人工啊。如果你唔識整嘅話咧，你齋買料同埋要揾人整咧，其實係好重皮嘅。其實係人都知㗎啦。係咯。咁啊有陣時如果你遇到一啲突然而來打亂你嘅計劃嘅嘢，你有冇想像過啦？即係你瞓醒覺，然後你個保險公司send 張單嚟話你今年嘅保費要 double，又或者俾封信你話喂，我哋唔受你玩啊，我哋唔保你間屋，你會點啊？肯定好震驚同埋好驚訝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因為之前咧我都喺度揾緊車保啊，車嘅保險，咁都突然間加咗500蚊，我都哇眼都突埋，咦無端端做乜加咗錢嘅咁樣啦？係啊，咁啊要即刻去揾其他嘅保險公司嚟到比較下，同埋咦做乜事啊？點解會無端端加咗？咁可能係有啲嘢發生咗啦。咁大部分銀行嘅要求咧，按揭咧要買保險嘅。咁其實即係點樣？不如你解釋下。咁因為你有 mortgage，咁你銀行一定要求你係間屋一定要買保險，你冇保險係唔會批 mortgage 俾你㗎嘛，係咪？係，即係除非你一大嚿錢抌落去唔使供，咁你咪可以唔買保險咯 ，up to you。但係你要有 mortgage 就一定要有保險。咁竟然有一對咧威靈頓嘅夫婦，咁啊真係我都覺得好誇張。咁佢2018年咧就買入一間咧就即係近海嘅，係咁啊就海景啦嚇，近嘅咁樣。咁就佢買嗰陣時咧就係一個月就係200蚊保嘅啫。咁到而家2025年咧，佢最新
報個價俾佢咧，就話要900，咁即係話升咗350%。咁佢當中其實佢係唔係話一次過加到去900嘅，即係佢隔3年又升到去 double， 即係整個400，跟住就600，跟住就而家話要900。咁啊，仲佢 check 過晒其他保險公司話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暫時唔受保咁樣。係咁啊，真係點解會咁樣嘅咧？佢就係咯，點解咧？係咯，好奇怪喎嚇！咁我哋好多人咧，每個月嘅開支咧，都係會係大約有個數啦，即係會喺你嘅預算之內。咁就基本上咧係靠我哋嘅人工咧嚟到維持呢個預算啦。咁如果突然間有一個咁大嘅巨額嘅帳單咧嚟到磅咁，我一錘打埋你度，哇！個保費升咗350%，喂，簡直係〜即係令到你係唔係啊嘛，即係癲咗咁樣啦。咁點樣可以應付到？係真係好離譜喎，係咪先？點解會咁樣？係咪突然間有啲即係成萬蚊一年？有啲嘢影響或者有啲嘢發生咗咧，先至會有咁樣嘅問題出現咧？咁令到保險公司咧，即係都有啲保險公司唔保佢啊？點解咧？咁就係話呢一間屋咧，話佢哋即係佢冇發生嘅話啫，就係話佢哋個地區佢間屋嗰個 location 啊，即係突然間話係有一個即係會flood prone 嘅 area， 即係會浸水啊。咁佢自從2023年咧 Auckland Anniversary Weekend 嗰個浸水咧，咁就令到我哋呢一個北岸嗰啲屋咧都變晒呢一個嘅浸水屋啊，例如 Milford 啊、Birkenhead 啊、Northcote Point 啊、Green Hive 啊，呢啲都係 flooding zone 啦。咁即係無啦啦整個 flooding zone 出嚟啊！咁其實最慘咧就係你話你普通買屋嘅人咧，你係 access 唔到呢啲資料，究竟邊度係 flooding，邊度唔係？只有啲好大嘅 firm 咧先至可以 afford 到攞啲資料，例如啲 agent 啊。property agent 啊，咁即係普通人係攞唔到，咁人哋唔話俾你聽，你係唔會知嘅。咁娜姐你都其實好中意湖景喎，因為我去澳洲嘅時候咧，你都會帶我去呢個湖睇下，嗰個湖睇下嘅喎。有咩？冇呢咁嘅事。咁你會唔會？梗係有啦，幾時啊？嗰個大湖，我哋嗰度仲錄過一個嘅 video 添。嗰個人工湖嚟㗎，大佬。哦，嗰個係啦，嗰個係人工湖，yeah sure，不過都係水咯。係咯，係。咁你係咪中意海景啊嗰啲咁嘅屋嘅咧？理想上咧，海景咧就係人都中意，即係我諗好多人都中意，我唔可以話全部人都中意啦，即係都好多人會中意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實際上咧，我就未必會買一啲好近海嘅屋啦，即係好似我都係港島區沿線咁樣即係尾二嗰個站個咩村咁樣。係啦，哇！打中嗰個係慘嘅，哇！直頭係打上你間屋咁滯啊！大佬想點啊？係咪先？即係係得意，佢係海景好靚，呢啲嘢你避免唔到嘅喎。咁你可以唔買噶嘛？喂，但係好似以前冇聽聞咁多，都好耐㗎啦。係啊，以前我細個嗰陣時，我好中意去嗰度，即係我覺得嗰度啲屋咧好靚，同埋自成一角咁樣。但係我諗近呢10年8載，可能打風咧，哇！真係睇到啲颱風點樣，即係打咗啲水再打上去。其實將軍澳都有㗎，佢係打到連嗰啲壩咧、嗰啲石咧都移晒位，好誇張，真係好誇張。所以咧，我諗海呢樣嘢咧，你都係適宜遠觀就不可近上咯。係啊，冇錯，我完全係唔會考慮 beach side 嗰啲屋。佢係好靚嘅，但係真係你真係要買，真係你冇事嗰陣時係啦，諗清楚真係啊。太可怕，你冇事咪靚咯。我其實就我有啲怕水嘅，即係雖然我識游水，但係我就唔中意海景嘅屋。點解咧？可能因為你近親海景嘅屋咧，你啲車啊都好容易生鏽。係啊，喺海啲鹽咧，嗰啲海嗰啲叫咩鹽？唔係叫鹽啦，叫做咩？即係鹹氣啦，會令到你個屋嗰個即係 depreciation，冇錯，好似你咁樣鹹鹹地咁樣咧，係咪先？嗰叫乜嘢啊？即係你勁啲，濕濕地鹹鹹啊，濕濕咁樣落嚟咁嘅樣。係啦，咁嗱呢個就係另一個話題，點解咧？落雨呢家嘢咧，其實我哋控制唔到嘅。咁其實咧都有研究話咧，同個月亮個擺位咧都係有關，所以絕對唔係話嗰啲乜嘢climate change 啊，即係冇咁嘅 bullshit 啦。咁嗱，我哋講翻呢一個嘅咁樣嘅夫婦咧，咁佢間屋咧係位於呢個威靈頓嘅喎，咁一個好大嘅 suburb 叫做 Lower Hutt 啦，叫做 Petone 啦，咁啊出晒名係一個叫 seaside 海邊嘅 area 嚟㗎。咁
其實紐西蘭嘅火保即係防暴咧嘅地區咧嘅差異都好大嘅，好似今年嚟講啦，威靈頓係最高嘅，平均係4446。呢個平均嚟嘅啫嚇，每年咁受到呢個高地震嘅area 嘅影響啦。咁 Canterbury 咧都係2800啦，咁同埋奧克蘭係最平啦，就係2200啦，因為較低啊嗰個地震風險。但係你唔好即係唔好唔記得，除咗地震之外，仲有洪水啊、水浸呢啲咁樣嘅嘢都會影響你嘅樓價同埋你嘅樓嘅防保嘅喎，係啦。係啊，咁而家咧呢啲時勢最緊要就考慮水浸啦，因為成日都打風啊、成啊嗰啲咁。雖然紐西蘭就唔會打風嘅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好多自然災害啊、地震嗰啲咁都會可能引起呢個嗰個即係海水會打上岸嗰啲咁樣啦，係咪先？係噶，一間你又話浸，一間你 claim 個保險，你附近 claim 個保險咧，又話你個 area 咧係一個 flood prone，咁就好無辜啊！咁如果我本人嚟講，我就會唔好靠近呢啲咁嘅 area 去買樓，例如近海啊、近湖啊、近河呢個即係river 啊，我都唔會考慮。不過呢個都係我個人嘅 preference 嚟嘅啫。咁所以你買你嘅心頭屋之前咧，一定要 check 下咧。間屋啊，每個月嘅保費咧，究竟係幾多？咁你起碼你自己有間接啊，都可以得個知字，點解會咁低，又或者咁高？咁啊，值得你去reflect 去呢一個深究一下，究竟咩事咯？係，即係買樓真係唔係咁簡單咁容易嘅事啦。係啊，咁啊見到海就離遠見到就算啦，就唔好咁近啦。咁水浸區同埋地震區咧都可能係呢個高風險嘅元素啦，會影響你嘅投資啦。咁啊，最緊要睇清楚你個 area 啦，同埋佢嘅之前嘅歷史啊，咁就避免咗呢個財務嘅突然間呢個嘅壓力啊嚇。咁啊，仔細研究呢啲咁嘅元素啦，就保障翻你自己投資嘅安全。咁紐西蘭嘅朋友，你哋又中意買邊類型嘅屋咧？咁就留言話俾我哋知啊。咁記得 CLSS 我哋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。